最近呢，見到有啲同修開始遠離佛道，咁所以呢，就想藉住今次嚟講一講嘅。我眼見呢就好多嘅同修，最初呢就好虔誠啦，好一心信佛咁樣樣去修佛法嘅。但係呢，過咗大概我諗1-2年度啦，佢哋就會開始離開咗呢個軌道。有啲呢又會覺得呢個師傅唔得嘅。有啲咧又覺得，學佛學極都係咁樣樣嘅，我唔覺得我有咩發達啊，有咩好咗啊咁樣樣。咁我想同大家講咧，通常學佛過咗一輪啦，我哋就會叫做有魔障嚟啦，有呢啲障礙，令到咧你對佛法咧會失去咗嗰個興趣啦，或者係信心㗎。咁呢一個咧一定係要靠自己去衝破，要靠自己堅定信佛嘅心嘅。咁點解會有呢啲魔障嚟呢？第一就係魔鬼唔想你去繼續學佛啦。第二呢，就係有機會係自己本身嘅冤親債主啦，唔希望你會經呢個佛道去令到自己升華啊、提升啊，同埋去業障啊，佢哋唔想見到你好，咁所以呢，就會用一啲嘢嚟障礙你，會令你心散啦，專注咗落去其他嘢嗰度噶。咁等你咧就對佛教係再冇興趣啦，然後又等你懶散啦，甚至乎令到你開始半信半疑啦，之後就會更加好多疑惑啦，亦都會對自己嘅上司好多嘅問題啊，好多嘅不信任啊會發生嘅。咁只係一個目的咯，就係唔想你繼續學佛，唔想你能夠用佛教嚟滅業障增福慧。因為咁樣咧，佢哋就好難可以報仇。所以咧，就希望大家係有心學佛嘅人咧，可以專心一致，嗰個恒心一定要持久，衝破呢一個障礙。總有一日衝破咗咧，佢再障礙唔到你嘅。咁所以呢啲全部要靠自己咯。我就覺得好可惜，有啲同修離開咗佛道。咁我唔希望再見到即係啲同修會被魔障蒙蔽啦。